因為我其實4年前到而家去學習影視去拍戲。你係有興趣嘅？係啊，因為但係我點解一直以來冇拍過咧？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係影視行業 film industry 係第二個行業。咁我音樂係呢一個。我覺得如果你就咁亂嚟嘅話咧，其實對我自己過唔到自己嗰關。即係你起碼自己覺得自己得先啦。即係你自己覺得自己得，有可能都係唔得嘅。但係我自己都過唔到我自己呢一關。咁就點做？係咯，所以我就覺得 OK， 咁我要了解呢個行業。譬如話都會去佢哋嘅拍攝現場。我要去睇。即係你會睇到 observe 到，你觀察到好多唔同嘅嗰啲 element， 我就會去繼續學習咯。同埋包括自己譬如話武術同埋翻跟斗嗰啲 action 嘅嗰啲練習都會 keep 住練。因為我想自己過到自己一個關先。之後有 opportunity 嚟嗰時我就捉住就得。子珊再約黃嘉爾。